上啦，咁啊，大家都傳媒都近日都非常關注嘅。咁我係民協嘅主席施德來，咁我身邊當然有馮檢基啦，同埋咧民協兩位副主席何啟明同埋楊旭。咁等陣咧，我哋會先俾時間馮檢基去講一講佢嘅去向啦，然後民協我哋有回應嘅。咁再有個後邊亦都有我哋民協嘅幾位中委會嘅成員啦，同會員、區議員。得唔得？好唔 OK 啊？啲聲係啊，好咁咧，我係啊，咁我哋咧都將個時間咧交俾馮檢基去講一講佢嘅去向啦。對我自己今日嘅決定咧，係我係自己都係掙扎咗好耐，即係。基本上都是由可以说是2016年输了那个立法会选举呢，就原本就已经有个想法是总结一下即几十年的工作，民生上面的工作，政治上面的工作。咁当然后来大家知道有个补选啊，民协内部初选啊，民主派的初选呢，是将这个写书的时间压后到在民主派初选，即是1月14日之后呢，才开始起步准备这本书。但一路写这本书的时候呢，是可以说感慨良多。我自己由离开港大，即是20多岁呢，就入了个压力团体社区组织协会，即是今日的 SOCO。当然今日的 SOCO 和当年的 SOCO 是有不同的。当年的 SOCO 呢，是用美國黑人領袖阿倫斯基 Saul Alinsky 的 conflict model 矛盾模式去處理一些社會問題，而當時用的所謂矛盾模式就是我們去到哪裡那裡有社會問題的時候呢，我們就會動員組織那些政策的受害人去將那個問題展示社會，催逼政府呢是要改變改善這些人的生活。如果大家還記得的70、80年代的艇戶，70年代的打通曬市區重建爭取原村安置，到80年代的林屋被清拆，單身原本有一個林屋的40尺的房間呢是被取消，要他們變成一起住在好像軍營式的集體住宅裡面，等等這些事件和行動呢，都是透過壓力團體和組織和集中專心焦點式地去跟政府勾手掛。我審視過有成30多個這些故事，而大部分這些故事呢，都是在壓力團體的推動之下呢，是成功改變那個社會，改變那些問題，改變政策。一路寫書的過程裡面呢，就是不是現在我們隔了30年之後香港的社會比以前好了很多呢？是不是這30年裡面，即是馮檢基由壓力團體，由砌民生單的民生問題轉而跳到去，即是認為1+1=2，即是說如果一個壓力團體同時是議員的話，民意代表呢，我們的影響力應該比是但一個議員或者是但一個壓力團體加起來呢，是更加大影響力的。咁我於是就係問翻今日嘅香港社會係咪比80年代嘅香港社會好咗咧？好咗有兩個層次，一個層次就係話啲人嘅生活係咪好咗咧？我哋睇下啲房屋，以往有艇户、有木屋、有林屋、有曬子區，今日有劏房。如果大家有睇過我 Facebook， 我 Facebook 裏面都有影過啲劏房啲情況俾大家睇。我覺得劏房 的租客是慘過當年的艇戶、木屋區、林屋區、曬子區的街坊。當年 的這些住客呢，環境差，大家環境差，但是當年呢曬子區100尺，他們都是100尺，但是木屋區、林屋區是大過100尺。木屋區、林屋區的小朋友呢，可以離開自己的家呢， 在自己的木屋區範圍、林屋區範圍呢周圍走，一起玩，很多朋友，曬子區都是。我同曬子區的小朋友咧，晚上咧，因為住唔到嗰間房太細咧，大家拿住個紙皮箱一起落去樓下公園瞓。我同啲小朋友瞓埋一堆，
即係我哋都可以有啲咁嘅沙堡兄弟，即係長大過程裡面有啲沙堡兄弟。但係今日劏房嘅小朋友，佢有冇呢啲沙堡兄弟咧？有冇呢啲友誼嘅關係咧？點解而家八十年代之後嘅三十年仲係咁樣？而我哋當年我哋嘅行動咧，係可以逼到政府清拆、重建園區、園村安置。今日我哋逼到政府做咗幾多嘢咧？所以一路寫呢本書嘅時候，一路就係嗰啲嘅景象不斷重演、重演再重演，不斷同而家嘅狀況比較、比較再比較，係有兩個失望。一個失望當然對政府嘅失望，點解政府唔知咩？睇唔到咩？立法會冇講咩？我立法會嘅議員嘅年代冇同啲官員辯論過咩？全部都有，但係點解啲官員都唔改變呢啲咁知道嘅問題咧？相反問翻我哋自己，我哋有冇做咧？有，但係我哋嘅力度俾到幾多咧？喺我自己嘅計算咧，即係當然冇一個數字嘅計算，但係一個係印象式嘅計算咧。我哋似乎政黨俾壓力團體做同一個問題嘅時候咧，係冇咁聚焦，冇咁集中。我又唔會怪政黨係喂，係咪因為咁樣於是係咪錯咧？這個唔係啱錯嘅問題，因為你唔同嘅位置、唔同嘅角色咧，你又真係有啲嘢要做嘅。譬如話你係議員，你要準備開會咧，你係咪要經常開會咧？你咪要準備睇文件咧，研究文件裡面啲內容有冇問題咧？你要做呢啲咁嘅工作時，你就聚焦唔到、集中唔到。所以咁嘅情況之下咧，我覺得，如果我哋面對而家啲嘅我接受唔到嘅社會狀態咧，我係唔係仲有啲係我哋自己而家用緊嘅方法去可以處理到？我試下舉兩三個例子係我哋接受，我係自己個人接受唔到。我由六七年前喺立法會已經提到而家係嚴重咗，一個係劏房，我相信大家知道。2016年政府揾一個機構去做調查咧。當年係有88,800個劏房，唔計工廠大廈，要加埋工廠大廈嗰啲咧，我估有100,000個，裡面住咗700,000個小朋友。呢700,000個小朋友咧，如果輪候上樓嘅話咧，輪候翻市區咧，係要7年，你已經毀滅咗佢成個童年時代。即係我哋頭先所講，小朋友原來嗰個童年，大家攬住喺街度瞓又好，打交又好，咩都好咧。將來呢班都係佢嘅沙堡兄弟。而家小朋友冇沙堡兄弟啦。其次就係我更加唔接受嘅咧，因為我都自己身同感受，我媽媽都係咁嘅情況。就好多年前咧，政府就話咧，我哋唔夠院舍，院舍長者排隊要排3年半，輪到嘅時候咧。就一半的長者已經死了，如果你是那些精神病患者呢，是要排7-8年，如果你是那些是嚴重智障的呢，就要排12年。那這個期間怎麼搞呢？最近的5年左右，就政府 提供多了的叫日託。日託的意思是什麼呢？你上午有人會接了你的那個長期病患者去他那裡照顧住他先，4點幾就車翻俾屋企俾你，但係都日託嘅位都唔夠，因為要排年半。咁我媽媽就嗰時103歲，我媽媽申請日託咧，申請年半先入得到去。咁但係大部分冇嘅。咁而政府咧幾年前就話咧，其實最照顧好你嘅病患者咧，係你屋企人喎，你嘅親人喎，一定有愛心喎，一定更加仔細喎，而且24小時喎，一定比請嘅工人更好。咁於是幾年前咧就話，凡係啲病照顧者咧，我哋俾1,000蚊你啦。上兩個禮拜扶貧委員會最後一次會議，由1,000蚊交到2,000蚊。我嗰次會上面我發曬脾氣。而家人哋嗱，當然你要俾2,000蚊係一定會支持，但而家唔係要你嗰2,000蚊。我政府你睇唔睇到呢10年8年裏面，每一年都有成700-800個嘅案件，老婆殺死老公，老婆自殺，老公殺死老婆，老公自殺。1年前一個社工佢唔做嘢，請埋工人照顧自己媽媽，最後都係殺死咗媽媽自殺。大家有睇過《一念無明》啊？我唔知嗰套戲抄嗰個事實咧，還是嗰事實抄嗰套戲？
完全一樣的。你看完那裡 一念無明之下， 我跟著就會問。還有一樣東西，我自己的區議會區麗閣村每年都有個老人家跳樓，我們會問為什麼是這樣的呢？香港是一個富庶社會，是不是我們沒有錢呢？是不是我們沒有能力照顧那些是這麼需要人照顧的人，而被照去照顧人的人他需要的不是你那一二千元？這些東西在立法會裡面討論過、辯論過，我跟羅志剛談過，跟以前的福利局局長談過，房屋的問題我跟張炳良談過，全部是沒有結果。所以我就覺得即是我再是這樣用一些現在的方式的話，我覺得我是不是過往的例子給了我一個更好的一個反省。香港現在需要的呢是一個很重要的，剛才我所說的點出問題的例子 的變化。而當香港的官員原來聽完議員、聽完民意代表他可以不理的話，現在我覺得需要的是一些是專注、聚焦、集中力量去要政府，你要就這些問題是用你的政府的影響力，你用政府的政策去改變這個這麼富庶社會裡面這麼不能接受的事實。我看回一路寫書，就是去到差不多一個月前，我的結論就是說我們香港是需要一個是剛才我所說的那類的壓力團體。大概是過兩個月前，就是跟一些朋友是談一下是不是我們都應該嘗試去重組一些這樣的壓力團體呢。咁係有幾個朋友都同意，咁所以開始係重組壓力團體。當重組壓力團體嘅時候，就我覺得如果照朝頭先咁嘅方向做嘅話咧，唔係價值觀，唔係實質上同民協有咩磨擦矛盾不同，但係響佢頭先所講嘅專注啊、聚焦啊，同埋用嘅方式策略咧，大家如果我比較翻我自己由七十年代到九十年代嗰三十年廿幾年咧，所用嘅方法咧係。是多樣變化不同，同埋係好多時係唔會叫各位記者嚟添嘅，即係要做到件事為策略嘅重點啊咁。所以好多嘢可能喺呢啲上面咧係有同民協嘅分工。咁所以我要覺得，如果係我要將來仲有個能量去走呢啲路，同埋仲有一個嘅心智，即係我哋一個有富裕嘅香港社會，我哋香港人係唔應該。亦都我哋唔應該再咁樣生活，咁樣捱落去。同埋我哋香港人係值得，我哋香港人有一個係宜居嘅城市咧。我希望能夠做到個嘅新嘅平台出嚟，去推動呢樣嘢。咁所以係當然我知道，我提出話要走嘅時候咧，好多民協嘅成員都同我傾，都想留我。咁但係我都反覆思量。我是真的有走不走，我是有擺動過很多次，即是有些人跟我說要走，有些人說不要走，都每一次都我都有被說服的可能，但我又覺得即是四十年都給了這個社會，四十年都給了民協，而民協一直對我來說是一個很重要的平台去改善民生。如果我能够建立一个新的平台，又同民協可以携手，甚至是不同的角色去处理刚才我所提的问题的话，那我宁愿试一试新尝试。压力团体加政党是不是有一个新的天地呢？当然这个是将来怎样做还是将来的事，但我觉得是我都希望重复翻當年我一加一類似的理論。當然一加一就是一個民選的議員加個壓力團體咧，佢嘅力量應該大過單獨的民選議員加個單獨的鬧人團體，佢兩個單獨地加埋嗰個嘅眾嗰個影響力。而家我就係而家將來一個有壓力團體，再加個有議員的政黨，如果大家方向價值觀相同的時候，嗰、那個嘅對政府嗰一錘打出去，係咪更加有力量？這個未試過，但我覺得值得在我自己寫完那本書之後，我的結論就覺得要這樣嘗試。好，
其實對民協嚟講咧，民協係真係好感謝馮檢基啦，三十幾年嚟喺民協嘅付出。馮檢基係民協嘅創會成員，亦都做咗民協十八年嘅主席，亦都多次當選立法會嘅議員。咁最終馮檢基決定退會，民協係感到可惜嘅。特別喺民協好多成員咧，亦都多番去挽留馮檢基嘅。咁但係最終馮檢基都正如剛才所說，他是決定退會去專注發展民間壓力團體的工作。這一點我們民協是理解和尊重的。民協也都期待將來馮檢基組成的壓力團體也都有一個合作的空間。正如剛才馮檢基所說，發揮一加一大過二的一個效果。在這裡我們民協和馮檢基都感謝市民過去多年來對民協的支持，亦都承諾我們都是不忘初心的，雖然可能在不同的平台上，但是我們都會繼續為民主、為民生一起拼搏、一起努力。我們接下來是提問的時間，有沒有記者？都想問翻咧，咁啊，即係阿基而家退咗黨搞壓力團體啦，你會唔會再有考慮參選嘅念頭咧？第二就係你覺得你而家做翻即係好多年前做壓力團體嘅方式，喺現今嘅社會得唔得咧？就我已經講過係我而家。完全冇考慮其他嘅任何可能性，包括選舉。第二咧就係話咧，而家我所講嘅壓力團體其實只係用咗個名詞啫。當然你話用翻八十年代、七十年代嗰種嘅策略手法，唔同時代講梗係唔同啦。嗱，頭先我都冇講嗰啲手法，當然我本書有講嘅。你睇到我嗰啲書嗰三十個故仔咧，係每一個故仔都有唔同手法。咁其實咧就係我頭先講係聚焦、集中、強力。壓力團體就係好重視呢啲咁嘅方式去打政府的政策，打政府。而當年我仲係好記得當時啱啱出嚟第一份工作就係社區組織協會 SOGO。而當年咧係我喺上佢呢、這個工嘅時候咧，佢不時差唔多每一個月咧嘅主任都同我講亞倫斯基嗰套理論同埋嗰啲嘅故事。亞倫斯基係美國黑人運動嘅領袖，佢就係點樣去用一啲嘅方法去喺美國令到黑人咧係可以維權。而那些的故事冚唪唥都我先所講的是聚焦集中強而有力，咁你先至能夠逼到政府咧，係讓黑人真係能夠有翻佢自己應有的權力。咁呢啲嘅故事加埋我頭先所講三十年前同而家個社會嗰個變動咧，我就覺得當然策略係唔同嘅，但係嗰種精神嗰種目標係一致嘅。咁離開民協咧，除咗想搞壓力團體咧，有冇因為即係初選嘅時候嘅一啲不滿啊、唔開心啊，即係同民主派啲摩擦，導致你都想離開民協？初選就冇理由開心嘅，大家知道嗰個過程係點樣樣。初選冇理由冇不滿嘅，一啲民主派即係我認為民主派嘅人士咧，係咁公開地不民主，喺反民主、反合約精神、反對包容。呢個係想嗰次初選裏面現曬出嚟噶嘛？我點會覺得開心咧？點會覺得滿意咧？但我會覺得，即係呢啲已經係歷史，但係歷史唔能夠因為咧係喺我身上面發生咧，我就將一啲嘅事實冚住佢唔講。作為民主派，我哋要挑戰中國共產黨，我哋挑戰香港嘅政府，
他们不民主啊，他们不合理的做法。当如果有民主派有类似的情况之下呢，我就觉得我其实如果你看完那本书呢，那本书没什么点批评，我只是讲事实出来，列晒事实之后就由你自己判断究竟这个人做成怎样呢。而所有的事实都是我自己亲耳亲眼亲身在场的，谣言那些我是没写下去的。所以我只不过如果你看完我本书呢，不过等我因为个书将来有个另外一个茶序，我就觉得在那个茶序上面再跟大家讲那本书的另外一些重点。因为我本书不是只一个重点，但我先讲民生是占了我本书的 65% 的字数，所以我是非常重视个民生出来的那些情况，而得出刚才那个结论。I think, as I know, the values between I and ADP is not much difference. I should say we are the same. But when you are a party, as a party, you have to do many, many things that will divert your effort, concentration, and pinpoint to a particular issues.But as a pressure group, as I did mention before, say on housing problem, on medical problem and issues, if I am a pressure group, I will use up all my forces and all my manpowers and all my intelligence to give pressure to the Hong Kong government. And the strategies and even the actions, I think may be different.To a party. That is why I think, as I review these few, as I for these few months, as I review what I have done for the past 30 years, and I think that may be a way for we, the Hong Kong people, to push the government to review and to improve the severe.Social problems in Hong Kong, like housing, like medical. That's the answer. As I said, today the meeting is talking about the relationship between KK and ADPL. I don't think I should answer other questions before that. Other than that, I think we have many other opinions that we can meet together, and you can ask me again. Okay.No, I don't answer other questions other than the relationship between I and ADPL. 嗯，好，誒，邊個媒體啊？講下，係好。我想問下阿基，即係離開呢個咁多年，即係創咗咁多年嘅組織嘅新組織，即係好難受啊，好唔開心啊咁樣咧。同埋即係想問下嗰個新組織，你定咗叫啲咩名未？有啲咩成員講唔講到？最尾就係你會唔會講到幾時？即係你話未考慮會唔會參選？你覺得你會做一個決定，因為大家都幾關心你個參選。呢幾個月係我寫書，越寫越心情沉重嘅，一越寫越覺得如果頭先所講嘅講法，即係壓力團體嘗試用壓力團體係一個出路嘅話咧，咁我究竟可以喺呢個出路上面擔當啲咩角色咧？咁係，其實如果大家有留意嘅時候，我應該六月頭就曾經 call 過個茶會噶嘛。其實嗰個茶會我都想宣布，即係同民調有關係嘅。咁當然後來民調好多朋友、好多老友記都勸我啦，都傾，我都同要同佢傾啦。其實每一次同民協嘅在座啲成員傾咧，其實我每一次都係被講服，即係你唔應該走。但係每一次就係當睇翻嗰本，即係我，因為我呢排又要因為寫書咧，嗰本書係要不時再重寫、再重寫，我自己重寫三四次先至到隔星期三啊，星期一先至內印。咁即係一路寫嘅時候，我寫到四五點啊，每日呢兩個禮拜，每日都四五點，係嗰啲嘅內容係不斷話俾我聽，你馮檢基呢40年為乜？你搞民協為乜？你做議員為乜？
當年我哋做議員，我哋要搞民協係兩個目的啊嘛。一個目的就係頭先講，我哋作為一個議員，加埋壓力團體背景，我一定係強過兩個加埋，而可以打政府嗰啲嘅民生政策，即係錯嘅民生政策。第二個就係、是、當年係講緊係一國兩制嗰陣時講高度自治啊嘛。呢、這個今日我唔喺呢度講，可能第日書個查就先講。一國兩制嗰陣時講高度自治啊嘛，搞民協就係我哋嘅年青一代，我哋就係要接殖民地嘅棒。我哋是香港的话事人，我哋应该是当我哋有一日我哋是执政的时候呢，这些民生问题我哋话事改改改。咁呢个就是当年的心情。咁所以如果呢个是当年的心情的时候，我就觉得而家我哋好似两样都做唔到。咁两样都做唔到的时候，我就觉得系咪多花一啲当年嗰个心情嘅目标啊做法。是不是真的可以找到一個出路出來呢？現在我覺得兩邊都有，好像在現在的特區政府之下呢都沒有出路。我嘗試就是在我們一起闖出路出來。那個新組織定了什麼名字？你想什麼時候會交代你選不選？我就覺得這件事就由翻第二個新組織 去交代，因為現在我們都有一個籌委會，都是都未叫做收會員，即係都係定緊嗰個綱領啊、章程啊，同埋如果係我哋真係所謂收會員啊，係大收定係小收會員咧咁？大收會員咧就變一個群眾性組織，小收會員咧係一個精英組織。所以精英組織意思咩？每個入得嚟嘅都要同我哋一齊齊。大收會員咧，你譬如收一萬幾千咁樣，哇！你一萬幾千，你自己搞個會員組織都有索曬氣啦，係嘛？但可能二三十人，但係個個都打得嘅。咁又好唔同嘅兩個性質，咁而家都係傾緊呢類嘅嘢，但係我估計係傾向係打得嗰只，你要打得過林鄭。而家冇任何時間俾佢諗嘅，我再講今日就唔想提呢啲問題，費事大家差咗第度。咁將來，因為我茶會遲早就好快就開㗎啦，有本書一印好就同大家傾我本書啲內容，咁就包括其他啲內容，咁嗰時先再討論啦，好嘛？邊個媒體？那個初選和民協沒什麼關係的，我初選來自的無論是一次又一次的所謂開會問馮檢基退不退，還有一次又一次的有人告訴你 你退了就我們記得你，你不退呢就是你什麼歷史罪人、啊、都不關民協事，所以初選不會導致是要離開民協。即是不是初選令到你不想再在政黨裡面繼續去做事？我只是覺得在如果我是沒有一個政黨背景而搞這個壓力團體，而針對一些的政府的差的情況，即是香港社會的問題和差的情況，針對政府的政策呢，我會更加是容易找到一些是因為你是政黨我不來的人幫手。其實在兩個星期前在報紙出了街之後呢，其實已經有三四個人打電話給我說，喂，你搞這件事沒有興趣，我來我想參考。咁甚至係早兩日係有一啲係我唔知點樣講自己，因為都未係事實。咁啱同一個退休嘅一啲某一啲嘅大公司嘅 CEO 退休，咁但係佢喺醫療上面好有知識，好有料啲，好有啲資料嘅料。咁傾完之後，我呢個可以幫到手喎、啊，即係話原來當你係一個冇壓力團體背景之下咧。其實大家都個心都覺得，頭先我所講嗰兩個問題，一個房屋，一個醫療，一個頭先係家居照顧咧，係唔接受到而家香港嘅情況，但係又唔知點樣出去俾到自己嗰個壓力影響力政府。咁所以我而家嘗試，即係我之後都一嘗試，我希望呢個頭先所講嘅三個電話加一個退休嘅 CEO 佢嗰個回應咧，係即係俾到我一啲嘅鼓勵啦。但係我覺得無論點樣其他人嘅參與參加咧，我仍然覺得因為香港始終已經係到。踏入一個是民主選舉的政治制度的社會，即你 又不可以完全忽略了政黨在議會上面一對個官員上面那種的政治上的影響力。所以我覺得是如果這兩種的影響力同一個人或者同一個黨是做難做得到兩個角色的話，那為什麼不試試分開做呢？
呢個想問咧，即係頭先都有講，即係就算唔講參選嘅問題啦，即係而家民協嗰啲裝腳或者你個人嘅裝腳大角村啊，同埋你會即係點樣去呼籲你嗰啲支持者？咁未來係支持你本人嘅新組織，定還是繼續即係支持民協？組織咧，咁第二個就係頭先都話，即係未明朗化你將來個參選決定啦。咁但係如果真係有嘅話，假如真係有啦，頭先有講到話同民主派嗰啲合作唔愉快，咁鄭台如果真係參選，會唔會再參加民主派嗰個初選機制？我先答少少啦，因為有啲屬於民協嘅部分啦。咁其實民協咧喺深水埗啦，特別係之前馮檢基嘅區議會選區麗閣村咧，我哋依家都有新嘅民協成員喺裏邊工作緊嘅。咁我哋都相信啦，其實馮檢基就算唔係民協成員都好，咁我哋都係喺地區上咧都有一啲合作空間嘅。特別頭先阿馮檢基都提到佢做多壓力團體工作啊。其實嗰啲壓力團體同民協做緊嘅一啲議題係有相近嘅地方嘅，咁我哋相信嗰方面我哋會有好多合作空間喺度咯。第一呢、這個其實唔係問題嚟嘅，即係有乜理由叫啲市民選民支持你嘅新嘅團體啫？我又唔係參政，我哋去打噶嘛，我哋去砌噶嘛，即係我哋要同林鄭嗰位好砌得嘅特首咬手瓜噶嘛。即係我唔需要喺區裏面叫啲選民喂你支持我呢、這個。呢、这個咩壓力團體啊，支持呢個咩人啊咁，因為我哋都冇諗過呢個壓力團體去參政，係嘛？梗係支持民協嗰啲啦。即係民協響，譬如阿麗閣有個人係唔係今日啦，兩年前已經準備接我手噶啦。咁有乜嚟兩年後，因為我做咗壓力團體唔支持呢個人咧？甚至有乜理由而家我唔支持民協啲人咧？所以我冇可能。我再講是我嘅説法，包括早幾日可能啲電台、電視台嘅講法都錯。我到而家都係冇諗選舉，咁將來你有啲另外，我亦都希望今日個平台真係唔係講選舉。咁如果講選舉，揾另外場合大家再傾啦，好嘛？但係想問你個壓力團體，你過去呢個月咧嘅講法都係話你唔諗啦，不如你貼貼地講個講法，話你會，你係咪唔排除你會諗會選，定係你就直接貼啲講話你會唔選？即係一兩個答案之間，你會俾到個清晰啲嘅講法俾大家。對不住，我覺得今天不是這個時間講這個問題。Mr. Fong， 即是你不排除，你可以寫你的說話，我講的說話已經講了很清楚。With due respect, actually a big part of the reason why people care about whether you're staying at APL is because they want to know whether you want to bypass future primary elections in the pan-democratic camp. So I think it's relevant for you to make that whether you will run or not, because you have saidBefore, during primary elections, that you will not run again. If not, why do you think people will care? I still insist that you want to talk about the pre-elections or anything about elections. Please, I do have another platform to meet you people. I think within 7 days. I think my book will be published on next Monday. I think I probably.We will be have a meeting next Tuesday, but I can't say now because I have to get the book in hand, and then I will send you an information on the next meeting. Okay. I think excuse me. I would like to respond to the reporter in English. I think one of the major reasons for Frederick to leave ADPL is, in fact, there are people who don't want to be too politics.But they do want to bring changes for the society. And we do understand that feeling. And that's why Frederick leave ADPL and establish a new interest group so that we can gather as many people as we can. And we do want to bring changes to the society. And we are sure that there will be opportunities for us to fight for democracy, to fight for the people's livelihood.In the coming future. Thank you. 我想問你壓力團體資金來源係點啊？你點打算維持呢個組織？同埋第二就係你有冇見到喺林鄭政府下有一啲成功例子，即壓力團體做到，但係政黨做唔到，令你覺得話啊壓力團體有空間？當然壓力團體本身都有很多模式嘅，就係喺學理上面都有。將壓力團體定義一二三種啦，咁所以當將來我哋採取邊一種，即係而家所謂學理上嘅定義或者傾向邊一種咧，而家內部都仲傾緊。
但係我只能夠話咧，就係、是、我當我其實我同阿林鄭交手過好多次，有佢由社會就做社會福利處啊，做民政局局長啊，做做後嚟做發展局啊，做到政務司啊，特別政務司添，即係扶貧委員會裏面係差唔多次次開會就大部分時間係我同佢拗。咁所以我覺得就係用嗰個議會政治嘅方法咧，係去到某一步咧，你真係覺得係俾官員嗰個嘅佢嘅價值觀、佢嘅諗法、佢嘅行政上面嘅包袱咧，你係喐佢唔到。咁我覺得而家係趁呢個時間係跳出嚟，咪但我都係真係嘗試。因為我只是因為寫書的時候發覺三十個故仔都是一些擺出來表面上你看是不可能的，後來變成事實改了它，我下一次跟大家談一個三十故仔，可能有些幾個很得意的故仔我講出來你覺得不可能，因為起碼都講過給兩三位你們 的 同事聽過，一路講一路都說不可能的，不知道搞亂了。 我只不過 這個 是那個年代的一些神話，是不是可以 重複在這個再製造呢？我剛才講了，我們未必用得回以前的手法策略，但是我們覺得那種的焦點、重點、強力和那種精神，就是覺得要我們要一個什麼的社會，那種的精神那些是永恆的，就是當你的社會是有人被壓迫、有人是生存一些是不應該生活的環境之下，这个就是压力团体出现的时间。现在我们有这些问题，无论现在社会上面有什么团体，无论你叫压力团体好正当好什么都好，而这个问题刚才我提的几个问题是不是改善紧，是一年比一年严重，我就会问为什么，为什么我们民间做不到事，为什么政府不肯做事。资金来源现在是我们现在七个人就我们都觉得 有不容易筹，咁咧就依家都係再針不平，大家都係發散去針一啲自己嘅朋友，係可以點捐錢俾我哋。咁當然有啲係一筆過嘅，有啲希望係月捐嘅。咁我哋大概就係、是、大概咧，不過我唔知講多咗，可能係下次經我兩啲。即係簡單講，即係話如果我有兩個職員嘅話，要50,000個月；如果我有四個職員，100,000個月。咁啊，其實我除咗想搞壓力團體之外，有沒有其他的原因呢？例如其他方面壓力等等，還有另一件事，不好意思，可能我聽不清楚，可不可以清楚說一句，要宣布退出？哦，OK，問你，我自己有幫手組成的，同心同德的朋友呢，是覺得要改變社會的一些極差生活的情況，同埋是要呢是真的、中央政府和香港人呢能夠走在一起落實一國兩制、港人治港、高度自治，這個是民協當時成立時的基本的理念、信念和努力的方向。我可以話我已經花了我30多年的時間在這個平台，無論時間、工作和我的心血都放在這裡，我最有能力、啊、即是 最有、活躍頭腦、你可以說是青春、啊、都在民協，所以是即今天說要退出民協，是我是很不開心，是很不想見到的。但是正如剛才所說，民協是我們當年成立，特別我們第一代的會員呢，是一個平台，它不是一個目的。民協的平台是讓我們打兩場仗，一場是民生的仗，一場是一國兩制的仗。現在這兩場仗呢都是卡了一道，咁我嘗試希望咧，係話，如果我離開民協之後，能夠呢兩場仗挑起香港市民，即係重視啊，重視翻呢兩場仗，我哋仲要打嘅，我就只可以即係退出民協。咁我就響
昨天我是正式给了一封信文協啦。鄭宇石昨天就說過你沒有當你是民主運動的人，你自己怎樣回應這個說法，還有就是會不會將來和民主派的黨派那個其他板塊的合作上面可能有些新觀意？鄭宇石不是這樣說，我真的聽明報，因為明報訪問我，鄭宇石說你不是民主活動的人。我知道這40年大家，我不知道有什麼事實，這40年我所搞的參與的和民主有關的活動，我相信我多過鄭宇石。我覺得沒有人可以批評或者是決定另外一個人你是不是參加民主活動的人，即事實是證明他是不是。但倒返轉頭呢，如果有些人呢他的行為和言論呢是反民主精神反民主價值的呢，我就覺得那些是不是民主派。我這個不是針對整個民主派，我只是針對那些言論行為是反民主那些人。民主派里面是有这些人。这个 都想问回来，接下来其实因为补选又来到了，你自己没有即参与你今天交代不了的决定，那你和民协暂时现在对补选那里你们是支持哪一位出选呢？那如果所谓 Plan B 安排，你们又有没有因为今次你离开民协之后个立场啊或者看法有不同呢？即兩方面，即無論民協同阿基，你哋自己點睇？好啊，我講先啦。因為昨日有幾個媒體都有可能唔同寫法啊。咁我民協喺度要重申一點啦。第一咧，對於 Plan A 劉小麗，民協係全力支持嘅。咁其實喺過去呢幾個月裏邊咧，我哋好多地區上，無論係區議員啦，一啲地區工作者，其實同阿劉小麗都有好多合作喺裏邊嘅。咁所以對於 Plan A 咧，我哋係全力支持劉小麗嘅。至於 Plan B 嗰度咧，其實民協都係一貫，我係認為用一個初選嘅方式去產生個當選人。那個人咧，佢第一佢係認受性最高，亦都有一個市民嘅民意授權。我哋認為呢一個方式處理咧，佢嘅認受性、佢嘅勝算亦都係最大嘅。咁嚟緊下個星期咧，民動會再開會，咁我相信民協咧都係會重新一個立場同睇法嘅。我個人的態度，我覺得現在我都沒時間想，所以我這些政治的事今天不要問我，等我下次有機會再跟大家談，好嗎？想問一下，其實這個壓力團剛才透露一下，有什麼成員，其實包括前民協的成員呢，還有外界都有說法，就說你選這個時候退黨，其實就是幫自己的辛酸做勢，即是你對於這個說法有什麼回應？幫辛酸，我不是商人來的，我不懂做生意，甚至講得唔好聽，民協喺我咪民協民社中心啊，擺個志願機構，就是、推嗰個社企咧。啲我唔係嗰啲長袖善舞嘅人，即係我唔識得點樣令我本書可以賣得多啲啊，好啲啊咁。即係如果用一個咁大嘅政治行為，去為咗自己賣呢本書咧，呢、這個人要收係好羞恥嘅人。我完全係冇諗過咧，嗰本書同今日我嘅行為有關係。倒返轉頭呢，嗰本書係刺激咗我係諗頭先嗰兩個問題嘅出路。一個頭先講我哋而家講緊嘅民生嘅出路，第二個就是一國兩制嘅出路。咁當然一國兩制，我希望將來書嘅茶再同大家講。我只係退出民協，我仲係民社中心嘅主席。點解？民社中心同呢、這個那個壓力團體沒有矛盾，他們做的是以服務為主，還有如果大家認識民社的現在幾個大的 project 都是全香港最覆蓋面最闊的 project， 當然我有份幫手做到這個結果出來了，我覺得這個時間不是我離開民社的時間。我先講先啦，其實喺民協啦，其實過去呢兩三年咧，其實都處理緊個叫換代成全啊。
其實今天看到的文貼呢，其實在個文貼的領導的層面呢，大文貼方的層面呢，其實馮檢基是已經有一點淡出退出的，其實已經放了手讓我們去做的，所以呢在個會裡面的發展方向呢，其實不會因為馮檢基退出而有影響的。至於嚟緊啦，其實面對住作為政黨啦，面對住兩場硬仗啦，區議會選舉，區議會選舉就出年已經係啦。咁啊，當然最重要嘅就係參選嗰個成員啦。咁人民依家大約會有20人去參選嘅，而當中咧超過一半都係一啲年青嘅新人啊，或者一啲我哋代啦，係嘛？咁亦都在嚟緊立法會2020的選舉咧，我相信文貼都是一個新的一啲人物啦去參選啦，所以我諗呢兩點咧就不會因為馮檢基退出而有影響，亦都要補充一句咧，其實喺將來文貼同馮檢基咧，特別佢嘅壓力團體咧，都有得合作喺裏邊嘅。我只想補充一句咧，就係補充一段嘢咧，就係因為我今日睇到啲報紙咧，都有兩三張報紙咧，就係好似以下咁嘅批評啊，對我。即係馮檢基咧，操控咗文協30年。馮檢基咧係逼走要莫家嫻。馮檢基咧係唔俾文協有一個嘅改變，包括係同工黨啊、街工嘅合併。可能佢哋誤會，亦都可能佢哋唔好知嘅事實。咁如果係講，我想講翻個事實咧，其實啲反映咗我同新一代嗰個合作嘅關係。第一就係、是、其實2003年開始咧，我已經同文協內部講，我唔做主席。不過大家留住唔俾我走。第二就是我喺2007年咧，係輸咗7-8個區議員之下咧，我係冇同民協有任何嘅商量，係承擔責任。公開講我為承擔責任辭咗主席嘅位。另外咧就係我哋由2019年同2020年咧，係開始搞職訓中心，搞民社中心。其實職訓中心同民社中心係我擺咗。亦都係相當多嘅時間，即係由2019年開始，2020年開始。其實我係已經將因為當年亞洲金融風暴咧，導致香港出現另外一個問題，就個貧窮問題出咗嚟，貧窮問題仲嚴重過房屋問題。而嗰兩個嘅機構咧，職訓同埋民社中心咧，就係做扶貧，跟住我哋逼政府搞扶貧委員會，逼董建華成立扶貧委員會。所以其實我已經係將嗰個時間咧，由離開咗2007年離開咗。個主席位之後咧，其實已經個重點工作係去咗另外，不過呢個陣間第日書嗰度再講嗰啲階段性嘅分別，已經係唔係集中去處理文協嘅黨務，所以我想話俾大家咁聽呢樣嘢。第二點我想講嘅咧，我曾經同街工同埋工黨傾合併，係當年我係唔成功說服佢哋。就不是我們阻止，即不是馮檢基阻止這三個組織合併，所以今天的報紙的這些評論呢是跟那個事實是有不同的，就是我想澄清一件事。其實 由2007年廖成利做主席開始呢，其實我已經淡出了文協的管理層，即是你看這些工作，你看看即文社中心的工作，看看職訓中心的工作，一個人有什麼可能可以又管住職訓中心，又管住民社中心，又管住民協，你會真係神仙嚟嘅咩？基哥都想問翻咧，咁其實即係因為補選就迫在眉睫啦，年底就係啦，點解你唔願意去即係講下你嘅態度？即係支持邊？我態度係好清楚，到呢個時間我都冇諗，好清楚啦已經。即係你仲要我問咧，你永世唔選得唔得咧咁？唔係，即係我唔係問你選唔選，我係想問，即係對而家出嚟參選嗰啲人，你有冇一啲心儀嘅你知嘅人？我連本書都係寫到頭都暈曬啊！頭先話俾你聽，我兩個禮拜係每日都4-5點鐘瞓覺，同埋我當然呢啲人咁啱，原本我先想處理咗文協嘅關係先，先跟住最深寫我嗰本書嘅。但係因為我延遲咗個文協嗰個決定咧，就係搞到啲嘢重複。我係呢一兩個禮拜，我係非常之攰，亦都非常之情緒。我估我呢、這個呢兩個禮拜嘅情況係只有我老婆最理解。所以我已經真係我真係冇一個再多啲嘅空間去諗你頭先所講嗰啲政治問題，特別嗰啲政治問題對我嚟講咧，個初選認力都令到我覺得呢啲嘅政治問題嘅拉拉扯扯啦係冇意思啦。你睇一個人啦，我殺死我老婆，跟住自己跳樓自殺。
即係呢個咁嘅家庭慘劇，大家有冇關心啊？一個咁嘅富庶社會係咪應該繼續延續落去一啲情況？都係呢個係多過我話鄭宇實佢唔係民主派，冇意思啊！話佢係咪民主派？下个礼拜响我个茶桌上再问啦，好嘛？有冇其他？系啊。你头先有啲批评咧，对一啲人系反民主啦。咁咪话咧，即系如果一啲反民主嘅人出嚟选，你就可能会去，即系所谓迎击反民主嘅。再重复，下个礼拜二倾啊，话。好，有冇其他未问嘅记者？啊，基即系嗰个民社中心同埋积分中心，即系你都会继续做嘅。唔系唔系，积分中心我已经放低咗啦。我系由成立到2007年咧，就系我系主席。咁2007年已經交咗俾第二個做主席啦，應該張國柱而係，咁咧就係民社中心係2020年成立，咁到而家我都係做主席。2002年成立到而家都就仲係主席。咁民社中心即係想請下，即係同民社嗰個關係一直係即係一個咩關係？法律上面係兩個獨立嘅團體，但係有好多人係重疊。即係啲成員會重疊啦，但係冇直接關係，法律上冇關係。即係嗰啲全部獨立嘅嚇，分唔同嘅團體，完全兩個唔同嘅 account， 完全兩個唔同嘅負責。因為民社中心係一個慈善機構咧，我哋係受福利處管嘅，所以我哋每年都要向福利處報我條數啊，點樣嚟，點樣出啊，點樣走啊。全部獨立噶嘛。阿基，頭先你話你做民協即係做民社中心同你嘅壓力團體冇矛盾。所以就不會退出，那是不是代表你和民協，就是那個壓力團體和民協之間有矛盾？角色上有未必一定是矛盾，但是那個因為如果你是 用一個政黨去影響政府，你就會用一個政黨可能現在正在或者是做他的很多事，然後去用那個角色去影響政府嘛。但是壓力團體，如果我的理解是可以真的所有凡所事都不理的嘛，我咪打你咯，我咪砌你咯，我咪同你政府咬手瓜咯。咁呢、那個角色上嘅不同咧，可能會係導致到係我寧願聚焦試下呢樣嘢啦。咪正如我頭先所講，係有啲人都唔想咁政治化，咁所以希望呢個壓力團體能夠即係聚集到多啲人咁樣一齊去砌政策咁樣啦。咁嗰個新組織咧，即係咁密嘅嗰啲人，可唔可以加翻嚟？還是要一啲冇政黨組織人先？我哋呢個就做咗一個結論嘅，就係依家籌委會就佢話肯定我哋第一，我哋唔係政黨，所以我哋唔會諗選嗰啲嘢。咁我哋亦都係基本上啊，即係話我哋係唔理你有咩嘅民主派嘅議員，如果你要參加都可以參加，而家亦參加之後亦都唔需要退你自己個黨，因為我哋唔係黨嘛，所以我呢個唔係叫跨黨組織嘅，係基本上一個非政黨組織嚟嘅。所以是没有矛盾的，因为现在还是筹组之中，暂时我们所谓七个筹组筹备委员呢都是没有政党背景，那将来搞好晒啲嘢，再开放给一些有心跟我们一起去砌的人呢，那我到时是欢迎那些人参加。咁你再補多一點，就話，縱使將來我哋呢班人裏面咧係有啲人係議員或者準備參選咧，我哋都唔會做內部協調嘅。你中意選咪選咯，同一區兩個都出咗，咁點啊？打生死喎，唔打咯，打完就話我哋邊個贏？我想問下民協嗰邊我想問即係依家啊，吳永基退出之後，會唔會重新考慮同民主黨合併，甚至係邀請翻啊莫家霞會談？莫家霞咧，我相信佢已經喺民主黨度揾到佢自己嘅位置嘅。咁呢現階段民調咧冇諗任何團體合併嗰樣嘢。不過咧，我諗站在依家嘅民協咧，其實喺2016年立法會輸咗之後，其實因為喺立法會裏邊冇議席啦，其實我哋都同好多民主黨派咧有好多合作喺裏邊嘅。所以過去你可能有一段時間睇到民協喺唔同事件上邊咧都同唔同嘅。民主黨派有個合作，一起去做一些事，去砌一些，甚至乎透過他們立法會的一些議席去約一些政府官員都有的。 OK， 好，謝謝。